我哋今次咧就由紐約咧就10個鐘頭，由香港搭咗15個鐘頭飛機去到 New York 啦。咁而家咧就係 JFK 呢個機場。咁我哋等緊咧就係 Latam 嘅一間智能嘅航空公司啦。班機咧就會去經厄瓜多爾去 Lima 嘅，今次就會飛7個鐘度啦。我哋人生第一次去厄瓜多爾機場。我哋經過咗呢3至4個 flight 之後，我哋終於去到呢個海拔3400米嘅 Cusco 啦。咁 Cusco 咧，大家見到咧就係一個山城啦。由於咧我哋架飛機咧係比原定嘅時間早到咗成20幾分鐘，所以我哋仲喺度努力緊等緊我哋嘅士司機到啊！但係我哋今次之後咧就會直落呢個 Sacred Valley 就係海拔2900米啦。咁我哋慢慢去適應呢一個高度。Feel the current pull me in, losing track of where I've been. Every step a little closer to the edge, standing on a broken ledge. Voices echoing through the haze, counting down the final day. 今日咧就會喺呢個酒店嘅餐廳裏面食飯啦。個環境都唔錯嘅，其實出邊有個湖水嘅，但係因為太黑，所以見唔到啦。喺我前面嘅咧就係mushroom 嘅 detail 唔記得咗。咁咧再前面呢個咧就係著名鼎鼎嘅 grilled alpaca steak， 即係草泥馬嘅扒啦。應該隔離嗰啲細細粒嗰啲就係薯仔。中間嗰啲就真係 steak 啦。我哋咧係嗌咗根據建議嗌咗 medium 嘅。我哋建議我哋嗌 medium。雞同牛之間比較特別。OK。我一試。OK。早晨，我哋今日就嚟到 Peru 嘅 Day 2啦。咁咧今朝起身嗰陣時候，我就覺得有啲頭痛啦，咁應該係有少少高山反應啦。咁咧，我哋對面呢位靚仔先生咧，佢尋晚有少少頭痛，但係今朝就咩事都冇啦，成功咁樣。咁咧，但係我哋為咗令到自己可以保持行程之中嘅清醒咧，都嗌咗2個大名鼎鼎嘅 Coca Tea 啦。咁可能由於係酒店度沖，其實佢只不過個茶包嚟嘅啫。咁呢個就係今朝嘅早餐啦，裡面有好多果汁嘅。咁例如呢個pineapple juice， 呢個係 melon juice， 仲有 papaya juice 咁樣啦。咁啲 omelette 就正正常常啦。我哋試下個 Coca Tea 係咩味道啦，係咪真係有效嘅咧？冇乜味嘅係咪？搞搞佢。係啊，係冇乜味啊，唔知本身係冇乜味，但係定係浸得唔夠耐。我哋陣間報告下究竟呢個 Coca Tea 對頭痛有冇呢個幫助嘅。我哋當初去衛生署咧同埋醫生講嘅時候，佢就話因為我哋同 local 係唔同嘅，咁所以咧佢哋嘅 Coca Tea 咧就可能有幫助啦。咁但係我哋可能實在太過唔同啦，對呢個高度係完全冇抵抗力啦。咁所以咧就建議食單人磅，咁我哋都有嘅，但係好似都
仲未發揮到一個最好嘅效果咁樣。飲多幾啖。